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中山爆料嘅 channel。咁我係 Kiki， 今日咧就翻到我哋中山比較熱門嘅一個播氣速路啦。咁隨住我哋深中通道開通咗之後啦，好多街坊咧都覺得我哋播氣速路咧翻我哋深圳咧係特別之方便嘅。圍到咧就係40分鐘到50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深圳灣噶啦。以及咧我哋周邊咧仲有一個博覽中心咧，可以坐18蚊嘅一個車飛就可以翻到我哋深圳，咁以及我哋交通便捷啦，價錢係親民嘅，所以咧呢邊嘅一個區域咧係非常之受關注嘅。咁我哋呢邊嘅區域咧比較出名咧就係我哋博愛里啦、澳豐天娛啦，仲有我哋觀嶺。咁我相信啦，好多街坊咧都有聽過呢啲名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睇翻我哋嘅澳豐天娛啦。咁佢而家咧係屬於一個現房嘅狀態，成個項目咧都係現房嚟嘅喎，所見即所得。咁以及咧澳豐天娛一個澳門嘅一個開發商去打造嘅。咁我哋所有用嘅用料啦、品質方面咧都係相當之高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加推咗我哋11棟嘅位置係望住我哋山景啦，咁再加上咧我哋成個項目嘅一個園林咧係用咗我哋東南亞風格嘅一個設計理念去打造嘅，所以翻到嚟咧係特別之舒適嘅。咁我哋一棟咧，可能我哋可以睇翻啦，成個一個樂園嘅位置睇起身咧係冇前邊嘅一個區域咁靚仔嘅，但係價錢咧係非常之筍嘅。咁而家咧就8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我哋一個3房2廳1衛嘅單位啦。咁喺市區80零萬可以買到咁嘅品質嘅屋苑咧，都係相當之少嘅。咁今日咧就翻到我哋100萬咧喺市區有咩盤可以揀嘅一個主題去同大家去介紹下。咁我哋可以睇翻啦，成個小區嘅外立面咧係非常之市正嘅。咁可以講咧係成個播氣速路當中咧外立面係最靚仔嘅。咁全部咧都係真實噴漆去上牆嘅。咁我哋一時不宜遲啦，睇翻我哋89方嘅一個戶型間隔度嘅係點嘅先。咁而家咧就翻到我哋11棟嘅實體樓啦。咁可以睇翻啦，我哋全部嘅3房咧全部都係呢一則嘅。咁由我哋113方啦到我哋89方同88方，咁兩邊嘅一個戶型咧基本係差唔多嘅。咁我哋望花園咧就係朝南方向，咁如果係望咗我哋山景咧就係朝北嘅。咁我哋先睇下呢一套單位先。咁而家圍到嘅總價咧就係88萬到90萬之間咧就可以買到啦，係做咗3房2廳1衛嘅設計。咁我哋所有嘅交付標準、用料用材咧都係一線嘅大品牌。質量方面咧係冇需要太過去擔心嘅。咁而家所見即所得，咁我哋用咗一個傳統弧形嘅設計啦，全部都係餐客廳一體嘅，做咗等比嘅設計。咁開間咧圍到差唔多係3.2米左右嘅。咁我哋先睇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啦。咁可以見到啦，我哋所有用嘅面板咧就係用咗3星嘅牌子啦。咁以及我哋而家所見到嘅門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以及電子鎖咧係用嘅3星嘅牌子，全部都係一線嘅大品牌。咁我哋所見到上方嘅一個中央空調咧，都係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嘅，以及我哋嘅雙眼皮啦，仲有地腳線啦，都係交付標準。咁我哋轉翻入嚟我哋廚房嘅部分，咁我哋用咗趟門嘅設計，可以睇翻。質地當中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可以睇翻啦，我哋推入去嗰陣咧係一個緩衝嘅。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嘅廚房咧係用咗一個比較簡約嘅一個設計嘅。咁所有用嘅咧都係大牌子。咁可以睇到啦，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係用咗索菲亞啦，以及我哋廚房3件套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用嘅咧就係方太嘅牌子。咁我哋再轉個手咧，就睇翻我哋生活陽台啦。咁係對住我哋一個金色連華嘅一個屋苑啦。咁我哋前方呢個空地咧就係佢2期嘅。咁而家咧係未動工嘅狀態。咁我哋再往前睇下咧，就睇翻我哋主陽台嘅景觀度嘅係點嘅先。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呢個面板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呢邊咧就係木嘅，旁邊咧就係一個布新嘅交付標準啦。咁我哋所有嘅插蘇咧就已經幫大家去預留好咗噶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梳化嘅位置。
咁我哋再轉個手咧，就睇翻主陽台嘅景觀，係直望住我哋山景啦，以及我哋一個 Coco City 嘅地標都可以望到嘅。咁呢邊咧係屬於一個開發區同東區嘅一個交匯處啦，所以出行咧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住喺市區當中咧，就建議大家可以買一個車或者係電動車。咁我哋平時出行咧就比較方便。咁我哋澳豐天娛咧都有少少缺點咧，就我哋而家個底商咧仲未正式開業嘅。咁我哋底商咧都有自己嘅一個公建配套俾到大家嘅。咁而家咧就喺招商嘅狀態。咁我哋後期咧就會有我哋生鮮超市啦、健身房啦，都係我哋公建配套嘅板塊入邊嘅。咁我哋成個澳豐天娛咧項目唔算特別大，但係咧我哋係有3個門俾到大家嘅。咁我哋11棟嚟講咧係最靠近我哋一個側門嘅位置，所以我哋平時出行咧就唔需要兜個大彎都 OK 嘅。咁我哋再轉個手咧，就翻到我哋休息區嘅位置啦，係做咗3間房間，可以睇翻啦。我哋一個空調嘅面板控制咧，就喺呢邊嘅。咁我哋先睇翻我哋廁所部分，空間唔算話特別大。咁如果係2到3個人喺度居住咧，都係完全足夠嘅。嚇，可以感受下空間，唔算特別大。咁我睇翻我哋上邊咧，都係做咗一個浴霸嘅交付標準。咁我哋控制面板咧就可以喺度啦，換氣跟住暖氣加埋我哋嘅吹風咧喺度都可以控制到嘅。咁我哋交付標準咧都係相當之高。咁用嘅咧就係我哋一個大理石嘅一個面板啦，做交付嘅。咁我哋先睇翻最細嘅房間，咁呢間房間咧係比較細緻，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咧就比較兼容。咁我哋側邊咧就做我哋衣櫃都 OK 嘅。咁我哋呢邊咧就係望住我哋成個一個山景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咧前邊白色嘅部分咧就係我哋保利嘅一個項目嚟嘅。咁嗰邊咧就係屬於一個東區啦，所以呢邊係一個交界位，出行都係比較方便嘅。咁最對住咧就我哋第2間房間，咁呢間房間咧就會稍微大少少，可以做到一個3邊6床位啦。咁我哋都係建議客戶咧就係趴個床喺旁邊，我哋成個活動區咧就會大翻好多啦。最後咧就睇翻主人房，咁呢個戶型咧係做咗89方嘅3房2廳1衛，所以咧冇咗我哋廁所嘅部分咧，就成個主人房個開間咧係特別之長嘅，咁可以放一個 king size 嘅大床啦，咁呢邊都可以做一個衣帽間都係足夠嘅，咁而且重點咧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啦，所以我哋嘅採光啦，仲有我哋一個通風咧，都係做得相當之好嘅。咁我哋側邊嘅景觀咧，都係望翻住我哋山景啦，前後兩邊都係山景為主嘅。咁呢邊嘅交通咧，可以講係相當之方便。屋苑大概係開車圍到係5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深圳灣嘅位置啦。咁再過關翻香港咧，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我哋第2嘅交通咧，屋苑係我哋中3站咧，開車都係5到6分鐘就可以到啦。咁我哋新濠高鐵開通咗之後咧，圍到係3個站咧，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嘅西九龍嘅，所以我哋後期一個交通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我哋一個生活配套以及我哋一個大嘅 shopping mall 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喎。開車都係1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 Coco City 啦，加埋我哋富力城都係 OK 嘅。衣食住行喺度都可以滿足到。咁住喺市區嘅朋友咧，建議都係有一架車咧就會比較方便，因為成個布藝出路咧6樓當中咧係差唔多基本係冇咩屋苑咧可以做到。屋苑樓下就有地商可以享受到我哋基本嘅生活需求，但係咧我哋呢邊咧叫外賣咧就相當之方便㗎啦。咁大概都係30分鐘時間以內咧就可以到達嘅。咁呢個單位咧就已經睇完㗎啦。咁我哋而家維度嘅均價咧就係1萬蚊左右就可以買到，維度嘅 total 總價咧就係88萬到90萬之間咧就可以攞低呢邊嘅一個單位，而且我哋交標嘅質素咧都係相當之高嘅。咁如果係對呢套屋苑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send 一份樓宇嘅資料俾你望下。咁我哋喺香港咧都可以安排到我哋一個商務巴士去到你屋苑樓下接你呢邊去望下，感受下我哋呢邊嘅生活到底係點，再決定都 OK 嘅。咁呢期視頻咧就已經結束㗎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